我係一個多人運動嘅一個選手啦，一個交換伴侶嘅一個人啦。更加重要嘅咧，我係拍成人影片嘅，咁係有道德嗰隻，道德嘅，係有道德嘅。聽講咧，你仲專登去咗台灣度上口交嘅課程喎。哇，係咪好勁咧？係啊，因為咧香港咧係有冇口交班㗎？你有冇聽過？暫時都未聽過，係啦，可能比較冇咁開放。係啦，香港咧係冇，我冇啦。以我所知係冇一個叫做口交班啦。咁但係台灣咧係有嘅喎。台灣分別都有幾個老師係教呢一個唔同嘅一啲性愛上面嘅班啊。咁其中一個就係口交班啦。咁我就睇咗嗰個 follow 咗嗰個老師個 IG 好耐㗎啦。咁我咁啱去開台灣，咁就報名啦，就要搞一搞呢個口交班啦。咁去到之後個環境係點樣㗎？咁嗰個不如講下點解我要上口交班？因為都唔平嘅，要俾錢㗎。我係自費嘅。自費嘅。係啦。咁點解我會上呢個口交班呢？咁就係即係好似我咁啦。我以前係唔中意口交㗎，我係麻煩啊嘛。有咩着數啫？關我又咩事咪係咯？我冇 feel 㗎喎，個頭喺度喐，咁我個頭係攰㗎啫喎。除咗攰之外，我睇唔到有咩好處啊，其實。咁所以我咧係抗拒嘅。咁但係咧後尾咧我識咗一個多人運動嘅一個前輩嘅選手啦。咁佢咧就係女仔嚟嘅。咁佢就話你唔覺得好正嘅咩？好好玩。